當佢一次又一次咁樣冷落你，推開你，你有冇諗過點解你可以咁樣對我嘅？但係其實唔係因為佢衰，亦都唔係因為佢嘅地位比你高，而係你習慣咗喺佢面前將你自己交晒出去。冥王星嘅逆行想提醒你一樣嘢，權力從來都唔係人哋俾你嘅，而係你肯唔肯將佢收翻嚟。你唔係佢嘅附屬品，唔應該靠佢嘅一個訊息、一句回覆去決定你值唔值得被愛。你可能會話，如果俾作係第二個，我一早就唔理佢啦。咁點解偏偏佢就係你嘅例外？你以為你一路喺度等佢，但係會唔會其實你係想避開嗰一啲自己應該去做嘅改變？你唔需要放棄佢，你只需要放棄由佢話事。要改變關係，唔係靠佢叮一聲咁樣自己覺醒，而係你拎翻屬於你嘅力量。你準備好未呢？